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早晨，我係梁校長。今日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係咩日子喎？今日咧係中國嘅元宵節啊！我記得咧喺新年之前咧，校長同大家講過，元宵節咧一個好重要嘅習俗就係食湯圓，係咪啊？校長俾咗個任務大家，希望大家咧完成咗網上嘅功課嘅時候咧，校長話我會咧為大家咧喺今日嘅元宵節裏面咧為大家預備湯圓。當咧校長諗，哇！全校嘅湯圓咁多粒，校長點樣去購買呢？跟住咧，啲工友姨姨同埋叔叔咧，實在太愛大家啦！佢哋咧好感謝大家咧喺早前咧知道佢哋嘅辛勞啊，為佢哋送上好多嘅小心意。佢哋咧就同校長講：校長，不如今日你啲湯圓咧，我哋一齊親手預備啊！嗱，所以今日嘅湯圓咧好特別，係裝小限定，係由校長同埋一班工友姨姨同埋叔叔咧為大家預備嘅。但係有鑑於咧有啲嘅同學仔咧可能對食物敏感，所以咧今日嘅湯圓咧就我哋撇開咗花生同埋芝麻，主要得一個嘅材料嘅啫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咩材料好唔好啊？就係片糖。好多咧老師都有話俾我聽，佢哋細個咧食湯圓咧好簡單嘅，就冇咁多味道嘅，就係擺一粒片糖落去湯圓度。嗱，陣間同學你又試下咯喎，因為如果你食到有片糖嘅湯圓咧，即係嗰粒係校長包嘅，其餘咧如果冇片糖嘅咧，就工友姨姨同埋叔叔咧為你預備嘅咯喎。嗱，除咗片糖之外，仲有好簡單嘅糯米粉。咁陣間咧，我哋會用啲水咧去溝咗個粉漿之後咧，就會全校嘅湯圓咧就會由校長同埋工友姨姨叔叔咧去為你哋預備啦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咧一齊去準備湯圓咯喎。同學係咪見到咧好多又白又滑嘅湯圓咧已經咧大功告成啦？希望咧陣間咧工友姨姨咧送上去俾你嘅湯圓咧，你食到咧莊啟程小學咧帶俾你嘅愛，希望你哋咧喺成個元宵節裏面咧甜甜蜜蜜溫溫馨馨，將呢份愛咧亦都帶俾屋企人，將呢個愛咧傳俾家人咯喎！元宵節快樂！